大家好，我係雞佬，又翻到嚟我哋嘅陀螺鬥士系列。相信大家見到封面都知我哋今日要做咩啦。冇錯，我哋今日要實測嘅就係我哋嘅時鐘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拆咗佢啦。OK， 我哋就睇下我哋中咗啲咩顏色啦。我最想要嘅係紅色。好，嚟，我哋睇張卡。02係黑色啊！唔緊要，我哋中咗黑色都 OK。好，呢個就我哋嘅陀螺。哇，有啊！我哋都係有時鐘嘅人啦。我就睇下佢嘅持久力到底如何啦。睇下先，佢嘅軸心係 boy 呢邊有啦，我哋嘅時鐘，我哋就即刻去實測一下啦。時鐘嘅持久力實在太高啦！我攞晒我目前有嘅防禦型、持久型，發現呢一個時鐘係真係冇輸過。咁當然我哋都未爆過啊！咁時鐘爆咗一次就瀨嘢啦，係啦。所以時鐘我應該屋企唔會成日玩，我應該出街同人玩，係啦。如果買到嘅話，呢個係新手超級勁嘅陀螺，一定要買一隻。咁我係雞佬，今集係咁多啦，拜拜。記得要訂閱。